大家收睇喜家美好生活頻道，我係 Candy。今日咧，我帶大家嚟睇我哋而家新嘅一個啱啱而家裝修緊嘅一個物業。咁呢個物業咧喺大亞灣中心區呢個叫做新華聯一期。咁咧呢個戶型咧係一個3房係一次嘅一個戶型。咁咧而家我哋而家仲差唔多有20日左右就已經完工啦。點解咁講咧？大家睇地面先。咁咧而家見到啲地下呢啲係一個保護層嚟嘅。做入保護，因為咧我哋地面咧已經瓷磚都鋪好晒啦。咁而家咧再睇埋呢邊牆咧，而家水電係已經鋪好晒嘅。你睇水電都接好晒啦。而家係冇通電嘅。咁咧牆係乳膠漆嘅。呢個我哋嘅設計都係一個白色為主輕車風嘅一個設計。咁呢個係主廳嘅位置，大廳嘅位置。大廳咧而家呢個預留都係一個嵌入式嘅一個電視櫃嘅位置，咁咧下面啲插蘇就做晒下邊啦。咁呢個廳咧大概係4米度嘅，咁咧呢個係飄窗。依家我哋呢個5樓嘅位置嚟嘅，咁咧呢個係正南向嘅。而家我哋嘅時間係晏晝差唔多3點9個字左右啦。南向咧我哋呢個係好開揚下嘅，同埋咧光線好好咯，係啊。同埋我哋而家係施工地啦，其實我哋而家入到嚟咧都覺得啲風啊〜都幾溫柔咁吹嚟吹去嘅，唔會好焗，都唔會好熱嘅。咁呢個樓盤我哋覺得呢個天氣真係幾好咯，同埋呢度嘅通風效果幾好。呢個係第一間房嚟嘅，呢個係房出陽台嘅一個房。咁呢間咧係我哋已經見到啦，做咗一個風窗設計嘅。風窗設計咧呢個都係一個白色為主嘅。咁咧呢度我要講翻先。風窗咧，我哋而家做緊呢個咧係雙層玻璃嘅，low E 雙層玻璃。咁咧，依家好多我哋呢邊嘅物業都要求一定要雙層low E，因為先至可以真空唔會亂扯啊。我哋見到好多啲扯走晒啲玻璃啲風窗嘅，所以我哋而家都係做嗰啲全部都係雙層玻璃嘅一個設計。咁啦。講翻先，呢個咧，我哋預留咗呢個位置就擺一個滾筒洗衣機同埋一個定制嘅，成個定制到通到天花板嘅嗰個叫做全鋁板嘅定制櫃。全鋁板嘅定制櫃咧，防潮啦、防霉啦、防腐蝕啦同埋防曬嘅。咁呢個全鋁板係我哋陽台嘅一個好好嘅神器嚟嘅。咁咧好啦，陽台我哋睇完啦。呢個純白色嘅一個輕車設計啦，呢套屋都係。咁好啦，睇下呢邊先。咁我哋點解講仲有差唔多20日左右工期咧？因為水電都做好晒啦。咁而家睇下先，嗱，而家見到啦，呢度係廚房啦，係啊，下邊呢啲係水嚟嘅，係啊。而家呢個叫防水測試，同埋我哋呢度係洗手間嘅位置都係水嚟嘅，都係做緊防水測試。係啊，防水測試都要做1個星期嘅，咁咧要睇下1個星期咧會唔會睇下樓下會唔會滲水啦。大家見到咧呢度仲有好多我哋啲呢啲係沙嚟嘅，同埋過嚟呢邊睇下啦，係我哋啲陶粒嚟嘅，陶粒啊喺呢度。我哋剩翻咁多陶粒係因為呢2間房即係廁所同埋廚房而家閉水嘛，抽完水之後呢啲回填嘅材料嚟嘅，所以而家全部堆喺度。嗱，大家見到啦。我哋呢個係第2間房，第2間房都係正南向嘅，都係做一個大飄窗嘅一個設計，同埋呢度到時都係要做一個定制櫃到頂嘅，同埋一個大床嘅。而家我哋嘅設計係咁樣嘅，白色為主輕車風啦嚇。跟住好啦，大家睇下呢個洗手間未介紹，洗手間呢度咧第時有個門嘅，係乾濕分離嘅，入邊係嗰度係廁所同埋嗰個淋浴區，跟住呢度咧係個洗手盆嘅位置，到時都係做到天嘅一個定制櫃，係啊。好啦，我哋呢度咧就到咗呢個主人房嘅位置。主人房呢個咧係一個90度嘅窗，成個光線好開揚嘅。咁5樓嚟講咧，成個光線好好啦，同埋視線都好開揚啦，同埋我哋成個小區係唔會好嘈嘅，好安靜。咁咧，我哋呢邊呢間房咧係主人房啦，咁都係純白色為主嘅，係啊。咁咧，我哋呢度咧係講緊係大亞灣中心區嘛。以前呢度咧係講緊係好貴嘅，而家都係去到4-5千一方。咁咧呢個業主揾我哋成個做落嚟咧，成個定咗稿度，我哋交足晒所有，因為佢毛坯噶嘛，毛坯我哋天地牆啊做晒防水同埋所有定制櫃嗰啲，大概都係45日左右嘅工期，係啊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設計，同埋大家有留意我哋頻道知，我哋做咗好多輕車風嘅設計，同埋法式田園風啊、法式奶油風啊，都可以做到好落地效果好好，係啊！我哋從設計同埋做專人嘅監理，
成個裝修過程度上，成個軟裝啊，同埋嗰個定製櫃，同埋定製櫃材料都係用 EAF 嘅環保級嘅零甲醛嘅，係啊。差唔多20日左右啦，我哋俾大家再翻嚟睇下我哋頻道我哋嘅實際嘅效果，即係出唔出到嚟，係啊。陣間我會將我哋嘅嗰個而家個設計發喺嗰度，大家可以比較下啦，係啊。歡迎大家收睇，我喺大亞灣呢邊，係啊，我係 Candy，拜拜，下次再見。